情人節啊，你老公唔送禮物，雪梨老公送。你有冇問過人哋老公得唔得㗎？聽日七夕啊，就係雪梨間藝華嘅開倉日，幾百款產品咧入邊我咧有啲得翻1、2件嘅孤品啦，同埋有啲數量好少嘅。聽日啊都不計成本啊，炸安排俾大家，全部咧當禮物。好似咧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盒仔鏈。盒仔鏈咧平時咧成日有人問嘅，但係之前咧一直咧數量都好少，但係聽日咧直接安排嚟，直接裝福利嚟上。仲有我哋嘅蛇骨鏈都係嗱，仲有我哋邊盤咧？呢一個咧就係之前好多人冇買到嘅，就係我哋嘅白水葫蘆，剩翻3個啫，3個。聽日嘅話咧，亦都係福利去上。肥福吊嘴啊，聽日唔買啦，直接放喺福袋上面。仲有呢一隻啊，你睇下，好多人之前好中意嘅呢一隻咧，就係我哋嘅南瓜葫蘆，剩翻5隻啫，直接福利上。在途公主吊嘴，聽日都一樣安排，但係咧亦都係得翻5個啫，拼手速啊，各位姊妹。手鏈啊都安排咗好多啊，仲有呢個咧綠色石頭嘅4葉草，加埋我哋嘅花環，呢一條咧都好好睇嘅，聽日都同大家去上。銀幣上一期好多人話冇搶到嘅，聽日七夕啊都同大家去上啊！